你知唔知世界上最快樂嘅動物係咩啊？你可能冇聽過，但你一定睇過呢啲圖。為咗一睹佢嘅廬山真面目，我專程一路向西，唔係一路向南，嚟到西澳嘅珀斯嘅西邊嘅羅特尼斯島，會一會呢隻可愛到爆炸又令人會心微笑嘅 Quokka 短尾矮袋鼠。大家好嘛，我特登喺 Klook 上面買咗一個套票，咁就連埋呢個船飛咧，有埋租我後邊嘅呢部單車，咁就探索一下呢個羅特尼斯島。我揾到呢個短尾矮袋鼠之前見到好多雀，又影下雀先。冇太多，斷估都係起碼幾百隻喺度。歇下先。即係如果你係有連呢個船飛一齊預訂呢個單車嘅話咧，最好都係去珀斯碼頭嘅嗰個 ticket counter 度攞咗手帶先。佢係攞嚟俾你落船之後兌換呢個單車嘅。我嗰陣就掛住影相啦、飲咖啡啦，唔鬼記得咗拎。咁好彩咧，我到咗之後同嗰個職員講，佢都照俾我，即係我 show 咗個 reference number 俾佢。但係都少驚咗一下，驚攞唔到呢個單車，30幾嚿水。但我暫時一隻都未見到，我最話好多啊添，咁就繼續揾下啦。啱唔定好熱啊！唔係話秋天咁樣啊，珀斯就係咁 Q 熱嘅。中暑都曬到，同埋點解係要戴頭盔咧？因為真係曬到咧，真係塊面都着火。我覺得要可能戴翻啲帽咁樣，先冇咁辛苦。如果唔係嗰啲好刺熱嘅陽光就直射落你個頭度，真係好鬼難頂。咁我依家就係呢個可能 Hotel Ronas 嘅 bar cafe， 唔知有冇咩名咧？又幫我加翻喺個面幕上面，就嗌咗一個 lobster and prawn roll 啦喺度。同埋嗌咗杯呢個 Mock Tonic，cheers。似係有啲接骨木化、青檸同埋梳打咁，幾清爽。嚟啊，事不宜遲，今朝未食早餐，試下佢。好多料，但係凍喎票。應該係龍蝦沙律，原來勁大咬啊！佢個包係我好係佢，唔錯唔錯，唔太濃味。嗰啲餡料係偏凍嘅，而家咁20幾去到30度嘅天氣食到啱啱好。Nice。揾到啦！降低佢嘅戒心。哎，Nani？哎 ，Nope。我係真係過嚟。嚇？暫時佢都唔係好微笑，點解叫微笑袋鼠？啲微笑嘅講法係邊度嚟嘅？即係有嘢食緊咁樣嚼緊，好似個樣好開心啲，係嘛？喂，我啱啱仲踩咗咁 Q 耐單車，踩到腳嘅，都有啲鼻要抽筋。原來喺碼頭咧就已經有啊，竟然係咁，你叫我點估到？不過呢個所謂微笑袋鼠嗰個微笑都要好講技巧，你要把握到嗰個微笑感嘅話，要睇佢個鼻臥高少少咁樣，見到個嘴型先會睇到嗰個笑嘅感覺。係有佢嘅學問喺度。
都嚟到一間叫 Dome 嘅餐廳啦，就喺個碼頭嘅對面。係有杯呢個 Combo Chill Pink Lemonade 同埋 Mango Freeze， 但係睇落同圖炒魚，嗰幅圖嗰個 saturation 調得太高，呢個勁淺色咯。幅圖呢個係勁深色，不過都好嘅，飲少啲呢個人工色素。Baba Bowie，因為係濃烈嘅泡味。Harvest Bowl， 想睇落同幅圖差好遠個樣。即係有啲 toast 啦、牛油果啦，睇落有辣椒、菠菜、青瓜、二瓜、啲芝士同埋兩粒 poached egg， 就係咁。走在潮流嘅末端。Bon appetito！ 菜嘅味道。好，咁今日就咁先。又嚟到呢個相當 beautiful 嘅羅特尼斯島啦。今日咧就唔同上一次嚟咁，今日就打算咧唔係徒步，亦都唔係踩單車，就試下搭呢個火車同巴士去下唔同嘅地方咁啦。就睇下今日有咩睇啦。基本上喺碼頭嗰邊行翻個5分鐘就可以嚟到呢個羅特尼斯島嘅火車站。就喺呢個圍欄入去咧，就已經見到一個簡介牌啊，介紹翻呢度嘅歷史。我咁簡單睇過一下咧，佢就話呢度係舊時一啲軍隊用嚟建設海岸防衛嘅時候用嘅一個鐵路。咁就慢慢時移世易變成咗一個旅遊景點咁樣。到啦，好 bumpy 啊，成段路。如無意外，依家就準備去 join 一個隧道嘅 tour。我想講勁複雜。佢由頭到尾講呢個軍事設施點樣運作，即係由嗰啲彈藥掣喺邊啊，然後啲電力點樣嚟啊，再到嗰個炮台點樣運作，講咗差唔多成粒鐘啊，搞到我而家仲 process 緊，still loading。但係出奇地咧，即係一個咁複雜又要經過人手嘅一個炮台咧，佢話1分鐘係可以開火2至3次，有啲電。可想而知嗰個訓練同埋執行係幾有效率，同埋做到幾極致。而家就轉搭巴士啦，好似話呢個 lunch 都喺上面。嘢食咗一般，不過景係幾靚。基本上都係佢一路揸車，一路講沿途有啲咩值得留意嘅景點啊，或者事物，或者歷史，好似聽緊一個移動中嘅講座咁樣，都 OK， 舒服啊嘛，至少咁去晒，係咪？自己行到勞心勞力。其中一個特別啲嘅點啦，呢個島入邊最高點啦，我估係呢個燈塔。相傳就話係島上面第二個燈塔，之前係有起過第二個，不過中間可能因為天氣定各種原因倒塌咗。呢個係第二個，就一路沿用到今日。佢而家導遊姐姐放我哋落車尋找呢個 quokka， 應該知道一啲秘密嘅棲息點。呢個導遊姐姐咧就話係呢啲真係自然環境度生存嘅 quokka， 同喺碼頭嗰啲會喺你隔離走嚟走去嗰啲有咩唔同咧？就係佢哋咧唔會知道你哋係有嘢食，反而係會好安然地唔理你，當你冇到咁樣。時間經過約莫4個鐘就完成咗呢個一日遊啦，即係簡單兜咗圈搭巴士，同埋有搭咗呢個火車去個軍事位置。
個體驗都幾完整，同埋有幾多資訊吸收到，我都比較推薦呢個方法，而唔係自己踩單車，因為天氣都真係比較熱呢邊。如果要適合自己踩單車，我諗可能要等到冬天嗰啲時候，溫度再低啲，可能先會冇咁辛苦。咁就大概係咁咯。如果冇咩特別，都喺度完啦。再見。好，今日已經係第3日上到嚟呢個羅特尼斯島，當係休閒地打發時間咁樣。Tropical Punch 隻嘢睇落好 fancy 嘅裝飾，當杯。哇！勁酸，真係超酸，認真上面嘅度，好似係叫 Linguine Pescatore， 好似有啲海鮮，然後用番茄醬炒嘅一個件意粉。青口片，有啲香草咁樣，大概就咁。試一試佢啦。啱啱好，唔會太濃味。好，試下先。你會覺得我黐咗線，做咩一個地方要嚟3次入到？但係講真，有啲地方你一世人可能只係會嚟一次。如果遇到啲中意嘅，不妨留耐啲，睇耐啲。反而咁樣可能係一個更加好嘅選擇。Can I get a single scoop of mint slice on a cone？ 就喺啱啱食晏間餐廳隔離咧，有一間叫斯摩索貴林督嘅雪糕鋪。我估喺島上面唯一間，都幾多款揀下，就喺度買咗雪糕嚟燒下薯咁。唔錯，繼續周圍供下先。冇嘢做，都係唯有食下嘢算數。入咗嚟一間，我估係意大利餐廳。第一次入到一間餐廳係成個 menu 望過去，我係冇嘢識讀㗎。然之後嗌個 T 骨牛扒，就試下咩料子先。好似話要成20分鐘用炭燒，都係希望出到嚟個成品係值得呢個等待。Many minutes later， 一份都唔係好多嘢，俾我想象中。睇下圖正，影下相先。係咯，相當之精神。Medium rare， 試下原味先。正，呢啲真係牛扒啊！我琴日就喺首恩附近咧，佢係揾咗個地方食夜晚，然後咧嗌個 servant 出嚟話老闆，我話 medium 又食落係全熟咗，唔知點解我食親牛扒都好似有助咒咁。睇下個汁試下先，有呢個似係燒汁，佢濃味咗少少。又另一個我估係香草醬，都 OK。我個人就 prefer 個燒烤醬多啲嘅。經唔過喺呢個島上面度咗3日快樂嘅時光，唔知之後仲有冇機會再咧？就係咁先啦，拜拜。